咁我哋有個口號嘅，養魚唔使換水，種花種菜係唔使施肥，仲有係唔會有蚊蟲嘅，呢個就咁簡單啦。魚菜共生咧，佢好簡單，即係魚同菜咧係互相喺一個ecosystem 入邊咧喺嗰度生活嘅，係透過咧魚嘅水咧係將佢灌溉係俾植物嗰度，由植物咧再將啲水潔淨咧回復翻去俾啲魚入邊嘅。一開始咧我就打開佢啦，然後放我哋手上啲生物環翻5 litre 嘅水。咁個水循環完成咗之後咧，我哋而家摸下呢個培植土啦。Curtis 濕唔濕啊？呢個濕濕地係咪啊？即係表示佢已經準備好咯喎。咁我哋今次可以放啲種子落去啦。好啦，最後步驟就係我哋加咗魚啦。咁我哋已經加咗啲魚啦。咁魚咧通常咧我哋大概咧係放4到6條到嘅。咁就一路咁樣循環啦。咁啊變咗魚缸有好多氧氣，上邊呢啲植物嘅根部咧又唔會浸住喎。然後啲細菌亦都好多微生物有好多氧氣可以生長喎，就咁樣搞掂咗啦。